今次嘅呢一首歌呢，叫做《雪愛》，係落雪個雪同愛情嘅愛，咁係一個好開心同埋我覺得好夢幻、好活潑嘅一首歌嚟嘅。作曲嘅有 Sandy 啦，咁佢係香港浸大嘅一個學生，但係佢亦都好多作品係已經係大家用緊㗎啦。咁亦都有 Tima 啦，亦都有 Bowie 就係一個馬來西亞嘅作曲人兼製作人啦。咁跟住亦都有 Jonathan 啦，以往都有同佢合作過。咁今次呢一首歌呢，我都好開心可以唱到，因為佢有一種好跳脫啦、好活潑嘅感覺。咁我從來都未試過有一個咁得意嘅一首咁樣嘅歌嘅。咁但係佢最難嘅位呢，就係喺後面呢，佢有個轉音，其實難度好高，都要好夠氣先唱到。因為首歌名呢叫做《雪愛》嘅緣故啦，咁所以都特登想揾個凍啲嘅地方去拍。咁今次咁啱，因為有其他工作呢，就可以去到韓國，咁就順便可以拍埋呢一個 MV 啦。咁因為今次其實都係一個比較我會想佢係一個好似 vlog 啊，或者好似好小型 POV 嘅咁樣嘅一個 MV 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今次其實係有一個 cameraman 啦，同埋導演啦。咁我哋就已經係就拍㗎啦，就冇好多人跟住，亦都冇打燈，冇乜都冇。今次呢個導演呢係第一次合作嘅，叫做 Tiffany 啦。咁我覺得佢都係一個好年輕有為嘅導演啦，所以好多嘢呢，因為我哋好細 crew 嘅緣故，佢都要身兼多職，即係做埋 stylist 啊，睇埋個頭髮啊，做埋化妝啊咁樣，咁又要睇埋個 cam， 睇埋啲衫啊咁所以大家都好忙啊，每個人都身兼多職，由導演充當埋佢個男主角，即係其實佢冇男主角嘅，但係佢係會有隻手伸出嚟，即係我拖住佢行咁樣。咁所以其實呢，我諗大家都會睇到佢個衫袖咯，反而可能連佢隻手都睇唔到。咁所以今次都係一個幾特別嘅嘗試嚟嘅。我哋去嘅時候係大概-10度啊，-6至-10度，所以都好凍下。但佢未落到雪嘅，所以就成個 MV 會有一種朦朦嘅感覺嘅，因為佢陰天啦，然後有啲雨啦，但係就冇雪。我記得咧，當初拍嘅時候，因為公司都好擔心我會凍親啦，因為又會有第二日嘅工作，咁所以都係盡量貼多啲暖貼啦。然後我個鞋底咧就會擺暖包嘅，2個暖包擺腳底，跟住有啲擺喺肚度啦，有啲擺背脊度啦，咁都 OK 嘅，其實都唔算太凍。唯一有一次係真係覺得好凍咧，就係有一幕我哋喺漢江嗰個公園度，喺個海邊度個江邊度行啦，夜晚嚟嘅，咁就真係都幾凍下。今次呢個 MV 咧，因為有一幕係要拍燒肉嘅，呢個係我自己私心同導演講話，我想有一幕係燒肉嘅，我想食燒肉。咁所以我哋就去咗一間韓牛嘅餐廳去食呢個燒肉啦。拍 MV 嘅時候，今次因為都特別借咗一個韓國朋友嘅屋企去拍啦。咁有隻狗仔，佢叫 Winter 咧，佢就好醒目嘅。佢本身咧都唔係好騷我咁樣嘅，跟住但係一有 cam 咧，佢就自己埋位啦，然後好識做嘢啦咁樣。然之後佢會 high five，佢又會俾我啦咁。但係一 off cam 佢就唔理我噶啦，好大牌。跟住咧，佢仲會自己走去睇 playback，我好搞笑隻狗。因為導演去到嘅時候都要擔心有困難啊，所以都同狗去溝通啊，問佢識唔識聽廣東話。但佢走咗去啦，所以我諗佢唔識聽廣東話，淨係識得聽英文嘅指令咯。下次我希望去韓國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拍一個真係好似女團咁樣嘅 MV， 真係揾韓國當地嘅團隊拍咁，我都想試下。咁我就要勁減肥，跟住做到好似 Blackpink 咁樣，跟住我就揾韓國嘅團隊。因為講真，揾得韓國團隊都不能失禮嘅，所以就如果有呢個機會，我一定會做得好好嘅，要減肥。如果有得私心去拍，我就再揀呢，就想去歐洲拍，咁樣就可以帶埋成條 team 去。然後去晒嗰啲巴黎鐵塔啊、羅馬鬥獸場啊，搭嗰啲火車啊咁樣，咁就去歐洲拍。呢首歌係 for 你摁啦，即係可能搭車，然後睇窗外嘅風景，跟住之後好摁咁樣啦，就唔係一個跳舞歌嚟嘅。我自己搭車嘅時候中意睇個天氣同埋睇窗外個風景，然之後配搭一啲適當嘅歌曲，即係譬如如果係落雨天嘅話，我會聽一啲
或者係灰蒙蒙咁樣，好似而家香港咁潮濕有啲陰天咧，我都會聽呢一首歌，即係好似有種活潑翻嘅氣氛咁樣嘅感覺。